阿 D 威士，今日嚟到大和苑嘅小檳城咖啡店，呢度有一個檔口叫做小檳城嘅咧，有賣好多檳城嘅美食啦。今日咧就嚟試一試，佢哋入邊嘅美食咧有呢個檳城嘅白咖喱麵啦、蝦麵啦、炒粿條啊、蝦餅等等嘅。今日主要食嘅咧就呢個白咖喱麵。問咗老細咧，老細係專登去檳城咧學呢個白咖喱麵嘅，跟住嚟呢度賣。聽落咧就好似好正宗咁啦，咁我叫一份白咖喱麵嚟食一食啦。再嗌翻嚿蝦餅嚟試一試，睇落個蝦餅咧都唔錯。白咖喱麵嚟到嘅時候咧，成碗咧係白色嘅，中間就有一堆咖喱油啦。入邊嘅料咧就有蝦、魚餅、雞蛋、豆腐卜、豆角同埋魷魚嘅，不過魷魚得2條啦，好過冇。飲咗一啖白色嘅湯底咧，佢嘅椰漿味咧真係好足好香嘅。撈埋個咖喱油嚟飲嘅時候咧，佢又有一個咖喱嘅香味啦，跟住佢嘅湯咧係好濃郁嘅，跟住飲起嚟好順。食落嘅成個感覺咧就唔會差啦。至於蝦餅咧，炒得好酥脆啦，蝦香味都好足嘅，唔錯嘅都係。重點咧就係佢嘅價錢咧，一碗白咖喱麵咧係8蚊嘅啫。比起依家咖喱麵咧，周街都係10幾蚊嘅咧，呢檔咖喱麵咧算係 CP 值高噶啦。蝦餅一嚿咧就3蚊嘅，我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